跟住呢首歌咧，其實咧有好多人咧都叫我哋唱嘅，但係我哋自己都唔肯唱啊，即係我哋成日都唔肯唱啦。咁我都唔講咁多啦，快啲攞呢首歌，自自相。跟住嚟咧都係 acoustic session 呢樣嘢，因為咧仲有首歌未唱，咁呢首歌咧通常就會係即係林源先唱嘅。估到咩歌啊？好似陳奕迅都明年今日林源先唱，係呢首歌就係最好的歲月啦。呢首歌係我寫俾一個離開咗嘅朋友嘅，就俾我去讀書嘅，講咩？我去讀書，咁就。呢首歌啦，希望你記得佢喺香港開心嘅回憶啦，咁就希望今日都係一個開心嘅回憶啦，希望大家都記得啦，咁好嘛？送首歌俾大家，《有的歲月》。放肆嬉笑換過後，
往你懂得再善後，和合似架構，為同學哪會懷憂？便你規勸或分我，只怕誰會被偏後？天已黑，轉眼間，結伴過後難免解散。歲月太長，偶遇太少，臨別海關，偏要望多眼。望你收起美麗回憶，何會為青春的生命殺死？若有淚光磨練成長，讓存在自覺倍加堅強。道別這一天，往後時光，從往成幸福畫面中回望，仍然溫暖，讓頃刻感動，在燦爛時綻放。即係營運唔到啦，所以記得買下先咋。咁又唔係營運唔到嘅咩？首先誇張，梗係有我哋嘅改傳幫 file 啦，係咪先？得啦，攞嚟個數名。喂，呢個咧就係寫呢個就係溫書機器嘅 file 啦。誒，入買咗喎，有呢個。咁咧上面就有個好 Q 字嘅機械嚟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歡迎咧，你攞去翻學去即係做緊有時間交功課嘅時候，寫住我不要做，就寫住我不要做，係啦，冇錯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你講啊，呢個就係 Andy 做俾阿 Sam 嘅呢首《黑仔飛行日記》裏面嘅歌詞啊，讓我鬱鬱向上，那滿冰果接壤。仲有小月黑嘅，咁啊，小嘅電吉他，呢個鼓勵大家堅持。咁當然呢個仲有呢個，仲有呢個毛巾啦上面。夢想差這個世界斷咗啦，就咁啦。咁啊，呢個毛巾幾錢啊？呢個毛巾幾多錢啊？幾多錢啊？80啊！我特登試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唔係唔記得，我扮唔記得嘅咋。咁啊，仲有一個，仲有呢度。係咩嚟㗎？係咩嚟㗎？改傳幫2016最新專輯，得啦。哇！呢個直播緊係嘛？Let's say happy Facebook。嗰啲冇話咩田奇偉辛苦嗰啲人後悔，你俾啲聲我聽下。好，講翻正題。
咁呢啲有幾多首歌係10首？哇！真係點解咁快知道？咁啊呢個咧差啲唔出。咁呢個封面咧點解咁靚咧？就係因為由我哋啲人佢嘅爸爸咧去幫我哋設計同埋幫我哋影相嘅。佢哋就正式啦。咁咧我哋咧呢一度咧，我哋有個套裝嘅，即係2個花盒加隻 CD 加條毛巾，只係200蚊啫喎，好唔好睇先？睇唔睇？睇唔睇？冇錯啦。咁啊，快啲講啦。我係咩？係買個200蚊有嘢送啊！我係啦，就係呢個啦。知唔知係咩嚟？冇啊，都唔知。邊個想要先？想唔想要先？想唔想要？大聲啲，我掟落嚟。你掟呢邊，我掟嗰邊啊！通常你咧睇嗰啲音樂會咧，場咧掉中間噶嘛，但係中間喺嗰度喎，唔想俾佢哋喎，係咩？咁我掟嗰邊啦，接受我啱啱啦，好好啦，跟住咧介紹嘅產品咧，介紹完未啊？介紹完啦，係仲有舊 CD 嘅當然啦，舊 CD 咧就90蚊嘅啫，都歡迎你買嘅，裏面都有啲精彩嘅歌我哋，所以Oh my God， 我竟然唔記得咗俾你知喎，哇！多謝你，我哋着住啲咩嘢？呢個綠色嘅你買唔到嘅，呢個綠色版你買唔到啊！但係我哋就印咗咩先？喂，借個版嚟啦，晒呢度，得啦，幾清楚。咁啊呢度有回光啦，咁啊幾錢啊？150蚊啊！150蚊，佢都係試你哋嘅，都係試你哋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會支持我哋啦。喂 ，thank you so much。咁啊，希望你哋會支持啦。咁繼續。好啦，咁咧其實咧介紹完產品啦，到講翻啲正經嘢啊。咁咧音樂會咧都嚟到尾聲啦，差唔多。咁其實我哋今次搞呢個音樂會咧，真係好辛苦，好辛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每個人都升上咗高中啦，有中六。咁有好多補課，自然就有好多功課啦。咁可以話好似我哋以前咁話，放學就去練歌咁樣，係唔可以，因為補課嗰6點啦，都練歌都冇精神練啦。所以因為有幾時練咧，我哋而家係禮拜6嘅全日2點，呢個音樂會2點練到去10點，夜晚10點或者11點咁樣，係真係好咯，我哋成個係好辛苦。都唔係嘅，我哋中間通常有一個鐘去食 KFC 嘅。我哋放15分 break， 10分鐘 break， 跟住然後就無啦啦就落咗 M 記喺度食1分鐘。但係啱中啊，咁就冇講下正能量。好啊嘛，咁係咯，咁點解我哋要咁認真去對待我哋嘅音樂，對待我哋音樂會咧？其實我哋好想話俾人聽，我哋唔係玩下，唔係話拍下片上 YouTube 啊，錄下歌啊，上 YouTube 咁樣就係咁樣。咁其實我哋認真講，唔係話真係玩，我哋好想認真對待呢件事，好想話俾人聽，我哋嘅歌，我哋嘅想講嘅嘢，係希望有人聽完之後會有共鳴，或者明白我哋嘅心聲。係咯，咁其實以後嚟呢3首歌啦，都係想鼓勵翻大家，鼓勵翻我哋，要去努力咁樣去堅持啦。想做嘅嘢就做啦，唔好諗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做咗之後可能會成功咧，你唔試一定唔試。所以以後我哋送俾你哋大家呢3首歌。